早晨，早晨，今日咧就係我嚟到悉尼嘅第8日。咁依家咧我就要搭呢一架304號巴士咧去我 book 嘅 Olympus Dining。一落車行過對面馬路咧，見到呢一間家居鋪，再向前行咧就係 Olympus 餐廳啦。嘟嘟，完全今日係冇乜人㗎，因為今日好似係星期2嚟嘅。我今日係早咗1個鐘咯，唔知佢俾唔俾我入呢？哇！一入到嚟有對腳分開咗。超靚，超靚，超級靚呢一度，哇！你見到佢咧，呢一邊咧，成個環境咧都好開揚咯，哇！真係好靚呢一度。跟住上面咧係有一個好大嘅玻璃窗，就係中間呢棵樹啦。我終於可以坐到呢個位啦，我諗呢個位真係最靚噶啦，哈哈！成個背景係咪好靚呢？呢一度，哇！我呢係今日第一位顧客，跟住佢就安排咗呢一個咁靚嘅位置俾我呢，可以拍片影相打卡。咁呢一間餐廳呢 Olympus Dining 呢，咁佢就係喺上年24年嘅11月年底嗰陣時呢，就係開張嘅。咁佢開張嗰陣時呢，已經係好高呢個討論度啦，因為呢，你會見到佢唔係一間傳統嘅希臘餐廳，咁你見到佢係一個好華麗啦、戲劇性好十足嘅一個裝修，好似頭先一入到嚟門口見到一個斷開咗嘅腳啊、身體啊呢一種，再加埋咧佢哋呢一個沉浸式嘅一個用餐體驗咧，係以即係出名而聞名嘅一間希臘餐廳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佢成個裝修環境咧，係一個好似宮殿咁樣嘅一個環境底下咧，去到用餐啦。好似中央呢一棵樹咁樣咧，佢就有少少咧，好似宙斯咁樣嘅一個形象啦，一個希臘嘅柱啦，好有呢個生命力嘅一個地方係去到用餐嘅。同埋佢呢一度咧，一入到嚟，佢成個裝修環境係好簡約啦，係買白色嘅主題啦，襯晒成個希臘環境。咁佢當其時24年嘅11月底，其實都係啱啱疫情完咗之後嘅嗰個階段。咁佢選擇喺呢個時候即係開張嘅話呢，完全係令到我哋呢一啲係喺疫情當中呢，係呢一個需要報復式消費嘅一個人群呢，係可以過到嚟呢一度，成個即係希臘菜餐廳，再加埋佢哋呢一啲係有咁簡約、咁度假式嘅一種餐廳呢。咁我覺得呢，佢係好第一好搶眼球啦，第二呢，開業嘅呢個時間呢，完全係真係可以令到佢哋一炮而紅啦。我自己係真係好中意呢一棵樹咯，因為佢上面嗰個玻璃窗呢，啲陽光咁樣散落嚟呢，打落嚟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撞正好似我今日係天晴嘅話呢，你係覺得哇，完全係一個充滿能量。你入到嚟呢間餐廳呢，你唔單止話係透過食物去獲取能量，咁但係我哋嘅心靈嗰方面呢，哇，透過呢一啲陽光呢散落嚟呢，我哋都可以吸收到一啲能量咯，係好治癒人咯。所以我覺得佢呢一棵樹係真係完全係佢哋呢一度嘅招牌咯，好靚好靚，好有生命力嘅一間餐廳。呢一個呢，就係呢一度好出名嘅 oyster 啦。試下佢呢個蠔先。哇，好酸啊，好酸啊！都係我中意啲酸嘅味道嚟咯。呢度啲海鮮帶住啲海水味，你又得喺呢個環境底下，完全係體現到呢個地中海嘅一個風味。你睇下啲陽光灑落去呢個湯，好似發緊光咁。
跟住咧，佢就話要建議加翻呢啲香草啦，同埋嗰個辣椒。好啦，我就唔客氣啦，試下個湯先。呢個係蛋加檸檬做嘅湯啊，好好飲喎！但係到依家個湯都係酸㗎咯，即係佢呢度啲口味其實希臘菜係咪以酸為主？我覺得係咯。佢上面嗰啲油唔知係咩油咧，好香啊！同埋加咗嗰個辣椒乾咧，你會令到好似有另外一種味道咯。個辣椒你咬完之後咧，佢喺後面先至會出翻嚟，但係佢嗰個香草都好香喎，加埋。好味啊！咁咧，佢有少少似啲粥咁樣咯，係有啲米喺裏邊嘅咯。見唔見到啊？好好食，飯酸味味好好正。哇，好食到！跟住咧嗌咗一杯嘢飲啦，呢個係好多唔同嘅梅。好奇怪喎！呢杯嘢飲有啲似藥水咯。呢杯嘢飲麻麻地嘅。哇！人哋隔離嗰個芝士啊，好香啊！哇，飄緊過嚟咯，完全係嗰個奶香味。哇！呢一個就係佢哋呢一度最出名嘅呢一個蜜糖芝士啊，蜜糖奶酪。哇！呢一個招牌魷魚，之前呢，我喺網上面已經睇到流口水啦。今日終於可以見到佢真身，耶！試下先，試下先。佢加咗好多蜜糖落去，同埋佢上面嗰啲咩香草嚟㗎？同埋希臘菜咧，係咪嗰啲酸酸甜甜？一係就好酸，一係就好甜。因為我未去過，同埋呢度餸咧要趁熱食，咁咪咧佢嗰出邊嗰層皮咧就會變到好鬼硬，就要嚼得好辛苦。試下個大魷魚，超出名嘅喎，又係話呢度係酸嘅喎，佢呢個魷魚嗰個醬。因為佢係呢啲豆好酸啊！我仲未知道自己即係將會嚟悉尼之前咧，我都知道呢一間餐廳嘅。咁咧我就係喺網上面睇過佢呢啲照片啦。因為咧佢個地方我覺得哇好靚喎，所以咧我先至會 click 咗去睇。當我知道好啦，我即將要嚟悉尼啦，我就決定我一定要即刻要 book 呢一間餐廳。所以咧我係未出發就已經係喺網上面咧 book 咗呢間餐廳啦。咁當其時我哋喺度諗緊咧，究竟係 book 中午啊定係晚上？咁但係我睇咗好多上網嘅一啲照片咧，咁我覺得好似中午會好啲，同埋我自己中午咧個食量係會大啲，係啦。跟住嗌咗呢個沙律，仲有一個都好多人嗌嘅薯條，同埋我哋嘅主菜一隻雞。有啲扁身嘅薯條咯，同埋上下口感咧係炸到好腍好腍好腍，上面又係滲咗嗰啲香草。哎呀，我覺得可以試下加呢個頭先芝士嗰個。哎呀，應該咧頭先芝士嗰個冇收，用嚟飲呢個薯條，哇，好好食啊！咗啦，蝕咗啦！可唔可以俾翻個醬我啊？咁咧，依家我哋要試下呢度嗰隻雞雞。我覺得個雞肉幾好食喎，加咗啲乳酪嘅雞肉，好新穎喎。加咗啲乳酪入去咧，我覺得個口感又係酸咗。等我試下先，我最中意食青瓜噶啦。你睇下佢哋啲青瓜切到勁厚咯，哇！好新鮮，好似啱啱摘落嚟，跟住就洗乾淨擺入個口嗰個感覺。
好味好味！係咪因為呢一度咧嗰啲蔬菜基因特別好咧，咬落去嗰個口感咧，好似有乜素咁樣。即係呢一度啲土地保護得好好。哦，因為佢哋啲芫荽嚟嘅，你睇下零舍大片。哇！就係呢一條傳說中嘅打卡隧道。我依家食完呢一餐飯啊，我覺得真係冇嚟錯，值得推薦嘅呢一間希臘餐廳，又靚啦，又好食啦，同埋唔貴咯，埋單都係228，都非常之抵啊！即係圍埋都係1100幾港幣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呢間屋企上面呢個白色嘅呢個係大象嚟嘅，得意啊！呢度啲蟻好似大象。洋街咧就喺對面呢一間吧嗰度飲呢個薑啤，跟住仲有一隻好得意嘅窩窩，Hello，佢啲毛毛好靚啊！The next day. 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今日係尾二日啦，聽日咧就要返香港。最後一日我就係晨咁早起身咧，就過咗嚟呢一個魚市場。但係我都係出門非常之咪摸嘅。依家係10:47，超大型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多嗰啲雀仔喺空中盤旋，可能等緊食嘢啦。跟住咧有勁多蠔啦，見唔見到？哇哇哇！開餐啦，開餐啦！嗌咗成打蠔，跟住咧就有鮑魚啦、帆立貝啦，跟住仲有個芝士火茄燒芝士嘅帆立貝，仲有啲魚生。跟住咧就仲有呢一個大蝦，呢個大蝦咧係我餐廳嘅 chef 咧就叫我一定要嚟呢度試下，所以咧我就嗌咗4隻試下先。哇！
唔客氣啦，唔客氣啦。跟住試下帆立貝先，我最中意嘅。哇，你睇下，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你睇下幾大隻？哇，睇下呢隻蝦啲肉幾新鮮。咁樣咧，我依家咧就試下呢隻蝦啦。咁咧可以叫佢幫我咧一切開二。跟住喺呢一間鋪頭嗌咗呢一個綠茶加西柚咯，好好味喎！佢下邊咧有呢一個西柚粒粒。我喺呢一度咧，如果住耐咗嘅話咧，一定係會變大肥婆咯。因為我已經肥咗勁多，日日係咁食下食食下食，跟住咧又係咁喺度飲呢邊啲牛奶，呢邊啲牛奶，我覺得又係好正。Hello， 咁我依家咧就嚟到呢一間食 brunch 嘅地方啦。咁佢係啱啱距離呢一個fish market 咧都係大概行10分鐘左右，我諗都唔使係啦，非常之近嘅一間地方。頭先喺嗰邊食完啲魚生啊海鮮咧，我就過嚟呢一邊咧就食翻個 brunch 啦，同埋飲杯咖啡。咁呢一間店咧，我亦都係喺小紅書見到啦，都好多人推薦，因為呢一度打卡影相咧係幾靚嘅佢啲嘢食。呢一個咧係個蕎麥麵咯，佢做得好靚啊！你睇下，跟住咧有個日式嘅茶壺咯，就可以加啲汁入去。Hello， 布布，得意啊佢，得㗎。唔知叉茶嚟到會點咧？嗰邊嗰一個唔知係咪軍艦，定係啲好大嘅，就咁好大嘅船。好舒服啊！行呢度啲公園，呢度咧好似花園一樣。頭先沿路行呢個花園咧，佢種咗勁多唔同種類嘅花草樹木咯。開始太陽落山啦！
The next day. 哇！咁快依家就到機場啦。今日朝頭早係 call 咗車，因為太重啦啲行李。